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港式焗豬扒飯，用邊隻豬扒最好？等我話你聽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暖意廚房大叔。今日咧我哋就要講嘅咧就係港式焗豬扒飯。呢集會有少少長嘅，咁希望你哋咧多多包涵。但因為有炒飯啦，又整個醬啦，又點樣煎個又香又脆嘅豬扒而唔使炸咧，所以咧就要長少少。但係咧，保證你學完之後咧一定好食。咁成個過程咧就要分3部分：炒飯底，跟住咧個豬扒同埋個番茄汁。咁咧就豬扒嗰度咧，其實咧最好嘅咧唔係瘦肉嘅豬扒，而係一種叫做梅頭豬扒，好多時係雪藏嘅。咁雪藏其實係平啲添嘅。咁點做咧？就係首先咧，你就要攞佢雪藏攞出嚟之後咧，解凍，跟住咧就浸水，因為咧佢要出血啊。咁最好換成3-4次水。咁等佢咧啲水變咗清咧，之後就浸佢大概10分鐘。正常咧豬扒咧就如果係雪藏咧就話落鹽，但係咧因為豬扒肉咧落鹽咧會啲肉比較實啊，所以就唔可以太耐。所以到你見啲水清之後咧，你落鹽咧落咗落去之後咧，最多10分鐘，你就一定要洗乾淨佢。所以咧呢個要計時，你唔好我整咗佢之後擺一陣咧，半個鐘都唔緊要啦。你擺得越耐咧，一陣嘅豬扒越韌㗎。但係如果唔係咧，10分鐘啱啱好咧，呢一隻梅頭豬扒咧，正常嚟講咧，你唔煮佢就算耐啲都唔會話老啊、韌啊，同埋好好食㗎。所以咧，出面你見茶餐廳其他嗰啲其實用呢隻雪藏豬扒嘅咧係好多㗎。呢個梅頭豬扒，咁佢咧一來平啦，二來咧佢唔會容易老啊。所以你整出嚟咧，好似你以為佢係乸過，其實冇㗎，完全冇乸過㗎。但係佢食出嚟好嫩密㗎。落咗鹽之後咧，就由佢。你見到咧會有啲血水出嚟嗰啲，你唔使理。總之10分鐘之後咧，你洗乾淨佢，就用飲水用廚房紙印乾啲水。如果你哋淨係大人咧，你中意咧可以連骨。我咧有小朋友咧，所以我就會切咗個骨嘅。咁一陣咧，我就切咗個骨，跟住教你點樣去整。切完個骨之後咧，個骨咧，如果你平時有做開呢個咧，你可以留翻佢嚟煲湯用㗎。個骨唔使嘥㗎。咁如果冇話，咁你就抌啦嚇。咁但係我一般就留嘅，因為我就即刻擺落去冰箱度雪翻住佢，揾保鮮袋裝。咁你知唔知就有儲多啲，你就擺埋佢。咁揾保鮮紙包擺埋佢之後咧，咁就會好，可以擺1-2個禮拜都冇問題啦。豬扒咧，呢隻豬扒咧最方便咧，你可以拍下佢，跟住揾支叉吉。咁最主要係整斷啲筋，咁你一陣食咧就唔會話有啲筋啊韌啊，或者你可以用叉吉完就去剁。咁用刀背，千祈唔好用前面，用刀背去剁。兩隻方法都得，隨你，我兩隻都做俾你睇。咁咧臨尾咧，你可以用刀前面嗰度咧去輕輕力剁幾下，咁斷咗啲筋。但係如果你唔好太大力啊，因為你剁斷咗咧，個豬扒就斷㗎。咁但係我慣咗剁2刀，咁等佢真係啲筋就斷晒。落少少嗰個醃料咧，一隻蛋，少少鹽，少少糖，跟住咧就豉油。你冇紹興咧，米酒就要少啲，因為米酒個味重啲。但係咧，我就會建議落紹興酒嘅。落完之後咧，就落多少少蠔油。食譜喺前面話晒俾你聽啦，落幾多，跟翻足嗰個份量。少少胡椒粉。點解要跟足個份量？因為太多咧，個豬扒咧，如果你2塊咧食唔到㗎。跟住落3份就1湯匙，
因為我呢個係茶匙，即係3茶匙等於1湯匙。嗱，你跟住咧攪勻佢，記住嗰個生粉咧就要攪到佢勻，即係唔好話有啲粉狀，一定要同啲蛋漿啊嗰啲全部攪勻。你最好咧就係整完之後咧就擺個豬扒，就用手呢度係會比較 messy 啲嘅，即係但係咧就用手搓。你如果真係驚咧，戴手套啦。點解咧？你一路用手搓咧，你慢慢搓佢好似幫佢按摩咁。你搓下搓下，你見所有汁唔見晒啊，入晒落個豬扒。所以點解一開頭用廚房紙印乾晒啲水咧？因為如果你豬扒食飽水咧，佢食唔到呢啲呢個醃料啊。你所以印乾咗咧之後睇下越嚟越少啦啲汁，比頭先差好遠。你再搓多2搓就冇啦。搓到開始啲收晒啲汁之後咧，就落少少油。原理就係咧個油鋪喺面度咧，封住佢，咁等佢喺入面咧就一路喺度醃，嗰啲醃料就黐喺個豬肉度。跟住咧就擺喺側邊10分鐘、15分鐘啦就得噶啦。因為期間你仲要備料炒飯嗰啲嘅，所以你擺佢喺側邊啦。咁等於你整好晒其他嘢咧，就已經可以攞嚟煮噶啦。嗱，要用咧呢種罐頭狀嘅番茄，有咩唔同咧？因為罐頭狀嘅番茄咧，佢整嗰陣時咧，佢用高溫殺菌噶，咁所以佢個味道咧係同新鮮番茄唔同。最好係攞一罐，冇咧咁啊落新鮮番茄啦，咁就要落多少少糖，因為會酸啊。但係如果你有咧，就嗰罐裝番茄咧，就攞一罐罐裝番茄，再加一個新鮮番茄，咁即嚟個味咧就真係好似你喺出面食咁啦。番茄切丁啦，你想佢靚啲，我咧就唔會切太細嘅，因為番茄會出水啊。我盡量咧就譬如1開3就得噶啦。咁你再切得太細咧，一陣煮嗰陣時咧就係咁狂飆水咧，就變咗太多啦。淨係個汁咧要分2次整嘅，咁一陣咧就話俾你聽，因為咧如果正式出嚟食嗰啲，佢個汁咧係分開嘅，咁先會食到嗰個好味個味。如果唔係就過酸噶啦。洋葱啦，你中意咧切絲又得，切粒又得，其實真係隨你啦。剝咗就面嗰陣衣啦，跟住就切啦，我就切粒。咁其實咧就好睇你中意嘅，其實我覺得效果冇乜分別。我切粒咧，因為咧一陣咧就唔係咁睇到咁咧我想淨係睇到啲番茄你睇到一陣，我臨尾嗰度你會見到，或者開頭嗰陣時你見到佢。而家就開始整豬扒啦。豬扒咧你要佢脆咧，唔使一定炸嘅，用呢個方法咧，你煎出嚟嘅豬扒咧，保證你出面咧係好脆皮咁啊！因為個蛋你整個蛋咧，其實我叫總共嗰度見我食破3隻，我一次發，跟住就落1隻半咗喺嗰邊，跟住另外咧就落嚟炒飯啊！我哋先炒飯，跟住咧就多少少油，因為啲飯食油啊，同埋個蛋咧多少少油先好啦。落咗蛋之後咧，就是但順時針又好，逆時針又好，總之就喺度轉佢，盡量咧轉就唔好俾佢停留喺度，變咗窿底啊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差唔多咧7成熟啦，你就好擺啲飯落去啦。即係你仲有少少蛋漿未熟晒之前咧，你好落飯。落完飯之後咧，就記住推唔好係咁壓。因為壓啲炒飯咧就會實，推整開佢，盡量又諗辦法整散佢啦。就係你睇下你自己嘅平時煮飯你中意啦，推跟住推散咗之後咧就炒，盡量就推，跟住蛋同飯咧就會整好之後咧就擺喺個兜度備用啦。你攞個兜咧就最好落深啲嘅，因為你上面仲要鋪塊豬扒，再要擺汁。咁所以咧個兜盡量咧就可以深少少咧就深少少，因為一陣咧你中意可以焗，你可以唔焗，咁但係你都要有嗰啲個飯要有底味嘅，落少少鹽，少少胡椒粉。即係雖然你話喂又有汁又有成，咁但係你有陣時畢到後面你嗰個飯未必有汁，咁你可能有個底味咧就會好食啲啦。
呢度咧就落少少麵粉。嗱，我知而家香港咧，我聽講有好多地方咧就買唔到麵粉，咁咧你其實落半杯咧就勉強夠嘅。我就想落多啲，因為我要佢好肯定去染晒粉。其實呢個就叫過三關。佢本身記唔記得醃呢個豬扒嗰陣時入面有蛋啊？原本蛋跟住麵粉跟住出面麵包糠咁樣，或者調翻轉。我今次咧就係淨係蛋跟住麵粉，再出面係蛋。跟住你落去煎嗰陣時咧，你煎完之後咧，佢面嗰陣蛋咧會整到好似脆皮咁嘅，好好食㗎。有冇晒啲粉咧就傾一傾佢，等多餘嘅粉咧掟翻出嚟，跟住咧就染蛋漿啦，就係咁啦。染完蛋漿之後咧，就擺落去煎啦，就唔使好多油噶，即係都要有啲，因為佢個蛋你唔可以俾佢黐底嘛，你有啲油，但係就唔使話咩半煎炸，未去到咁樣就擺落啲油，擺咗個豬扒落去咧。最緊要嘅關鍵就係唔好喐，你由佢煎一面，煎好咗之後咧先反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不斷喐咧，個蛋未凝固咧，你咁喐咧，佢就做唔到個脆皮噶啦。嗱，你擺喺嗰度分半鐘，差唔多應該 OK，跟住就反另外一面。咁當然期間你要喐喐佢，等佢冇黐底，但係唔係話喺度篤佢啊、反佢啊，唔使嚇。你可以喐下個鑊，咁等佢咧兩個豬扒，佢唔係黐底咁就得噶啦。嗱，搞掂咗之後咧，你就咧最好揾個夾或者筷子都係得嘅嚇。嗱，你睇下而家個面已經好 OK，但係當然未得，因為你要呢個步驟咧做大概2次，即係1分半鐘反，1分半鐘再反多1次。咁咧之後咧，個豬扒咧就應該差唔多熟噶。咁想知佢熟唔熟咧，就落筷子啦嚇，跟住篤佢篤得穿嘅，咁就已經熟噶啦。我而家呢度已經係其實分半鐘，你見我好似好快，唔係噶，你將要分半鐘先好快。嗱，揾個筷子篤一篤，篤得穿，搞掂。嗱，如果你篤落去有血水出嘅，咁你咪反面再煎多佢30秒，咁上下應該 OK 噶啦。搞掂啦，跟住攞出嚟切，你會聽到嚓嚓聲嘅切出嚟，係真係脆噶嚇。跟住啱啱好熟噶，完全冇問題啦，好靚噶，同埋好腍啊嚇，唔會話哇好韌啊，一陣驚佢熟過籠啊，好老，唔會係。就算你煎耐有少少都唔會，因為佢本身呢隻豬扒就係梅頭咁樣，佢就係襟煎，所以咧。出面有陣時話，佢實用咗發粉啦，唔係噶。豬扒呢度咧，我感覺好多都唔係，唔需要落發粉嘅嚇。嗱，跟住咧就起鑊就炒洋葱，炒一炒啲洋葱之後就落茄膏。因為我有整開羅宋湯，所以就平時都有茄膏喺度嘅。咁啊最好落到茄膏啦嚇，因為一罐仔啫可以用幾樣嘢嘅。整完呢個又可以間唔中煮羅宋湯。我遲啲會煮一個羅宋湯出嚟。嗱，所有番茄都要炒一炒，你要炒一炒佢咧，佢嘅茄紅素出嚟咧，你先會啲顏色靚啊，先會紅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暗啞色咧，就整出嚟唔靚咯嚇。同埋個味道冇咁好，因為茄紅素冇出嚟。嗱，炒到咁上下咧，就落嗰罐一嚿嚿切好嘅番茄。落完嗰罐番茄咧之後咧，炒一炒佢，跟住咧就可以落埋啲新鮮番茄同埋酵味啦。嗱，你酵味要酵2次，一陣會整一個白汁底去撈佢，因為咧咁樣咧溝翻稀少少咧，佢先冇咁酸之餘咧，先似出面你食嗰啲好食嗰啲豬扒飯嘅。糖要落多少少嘅，因為佢始終都係酸嘅。咁味道你自己搞啦，我就會慣咗呢度先落1茶匙糖，或者2茶匙糖，因為有陣時我會落到睇下個番茄有幾酸，新鮮番茄人哋酸起上嚟都幾係嘢，咁落啲鹽跟住之後咧就揾個兜裝住佢先，跟住之後咧就要整個汁啦，因為呢個係冇汁嘅，你睇下咁樣煮個汁咧就係油同埋麵粉，油係麵粉嘅3倍，即係你落1湯匙麵粉
就要落大概3湯匙嘅油，咁啲油同麵粉先撞得起。咁之後咧，你見嗰啲麵粉你整到佢有泡啦，到泡泡狀啦，就加得水啦。嗱，咁樣咧就整咗一個白汁咁嘅底啦。但係其實你唔係要佢白汁，你只係整個湯底。其實等於咁樣係芡汁嚟嘅。咁啊，落少少茄汁。嗱，呢度就要落糖，因為茄汁一般都係酸嘅。你先要落少少糖又得，或者你一陣落埋啲番茄汁落去先去整都得。嗱，呢度係煩少少，因為你整完呢個咧，你啲番茄就煎唔到啊，咁啊茄紅素出唔到嚟，所以我就會分開2次整。嗱，我就慣咗落糖先嘅，我大概落3茶匙，即係1湯匙咧，就啱啱好嘅，因為連埋啲番茄汁嘅酸同埋啲番茄嘅酸，咁就做到咧佢一人食出嚟係甜甜酸酸咁。嗱，跟住倒埋呢啲落去，嗱，咁個汁就完成咗啦。咁啊鋪喺飯上面啦，鋪喺即係飯同豬扒上面之後，你中意可以加芝士去焗。如果你話唔使啦，咁咧你可以就咁就可以開始食啦。咁但係我咧就會建議你就算唔焗咧，都落少少芝士喺面，佢一溶咗之後食咧，哇正啊！係啊，唔會呃你。嗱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如果我煮到，你都一定煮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嗱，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